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1% Podcast。喂，阿飛，最近好似我哋又諗到新嘢啊！之前熊貓經濟啊、夜經濟嗰啲搞咗一輪啦，但係好似最近一冧咗啲咧。但係唔緊要，我哋又諗到新嘢，今次可能再勁啲喎。係咩經濟？今次就係網紅經濟啦。網紅經濟不嬲都有網紅㗎啦。咁今次有咩咁巴閉咧？係啊，嗰啲網紅咧就非官方認證，我哋今次啲咧官方認證係政府認證嘅，有官方認證。係啦，而咁邊個網紅咧就係我哋偉大嘅特首啊，李家超先生。係啦，李家超先生咧已經咧正式成為咗我哋全港咧最優秀嘅 KOL。咁犀利！最多 fans 嘅 KOL。勁過姜濤？勁過姜濤？姜濤冇得比嘅，即係爭太遠。係啦，有幾勁先？係啦，佢有幾勁咧？就係佢咧，其實喺呢個網紅世界上面咧，佢已經有500幾萬 fans。哇！咁啊，真係香港得700萬啫。一般嚟講得幾十萬 fans 嘅。係咯，都係。但係咧，我哋嘅特首咧已經超越咗我哋所有香港 KOL 成為第一名。係啊，咁勁係邊度咧？邊度嘅咧？係啦，啲 fans 咧就其實就喺咧微博嗰度嚟嘅，即係大陸嘅網紅真正成為大陸 KOL。係啊，呢個好巴閉。有時上真人 show 可以。可以啊，可以退休可以靠呢個揾食。係啦，咁到底佢係出咗啲咩 post，憑住一啲嘅點樣嘅話題，可以瞬間成為一個咁勁嘅網紅咧？嗱，呢個陣間我哋會同大家分享。大家如果想做 KOL 嘅，千祈唔好錯過。我哋一定要學習下咧，到底出啲咩 post 啦，用啲咩角度啦，點樣去包裝自己啦，點解可以咁成功咧？咁另外咧，後尾頭先傾下嘅時候，發覺喂，原來中間有好多技巧咧。我哋作為一個打工仔咧，都應該要學習，係好勁嘅。即係大家可以透過呢一集入邊咧，就可以學習一下點樣成為一個網紅啦，一個成功嘅打工仔。OK， 咁咧就嗱，陣間同大家分享啦。開始之前咧，咁我哋講下嚟緊有咩活動先嗱。同上個月唔同啦，今次我哋嘅活動咧又有新嘢啦，就係呢一個嚟緊呢個活動叫做30至50% 回報強勁現金流揀撲房學生宿舍攻略。呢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係一個90分鐘左右嘅免費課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會教大家點樣將物業增值，提高個租值嘅。近年好多業主朋友都好辛苦啊，睇住個樓價下跌啦，唔知層樓仲要跌到幾時啦，供樓供得好辛苦啦，個月都係負現金流，因為利息又高啦，係咪？當年買嘅樓又貴啦，個月流血不止，都唔知要捱到幾時。大家都喺度諗啦，到底我使唔使蝕讓咧？有時唔係話你話蝕讓就蝕讓嘅，如果個負資產嘅話，其實你蝕讓都讓唔到啊，因為你唔夠找俾銀行啊嘛。咁應該點算啊？有啲咩自救方法啊？其實又唔使咁灰嘅，只要你能夠創造到現金流，例如你嘅負現金流係5000蚊或者係1萬蚊，咁你只要創造到5000蚊至1萬蚊嘅現金流出嚟，咁咪可以幫你供樓，咪解決咗你嘅問題咯。咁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你就要識得將物業增值啦。嗱，如果你買層樓翻嚟收租，而家大概可能4-5厘咁上下啦，3厘到5厘咁上下啦。但係如果你識得將物業增值嘅話，例如我哋呢幾年啊，同埋好多投資嘅高手都有做噶啦，就係例如將佢變做簡樸房，又或者變做學生宿舍啊咁樣，基本上6-7-8厘都走唔甩㗎啦。有啲甚至乎可以去到10厘添。如果你係租翻嚟做嘅話，成本就更加之低啦。甚至乎個租金回報係可以去到嗱，聽住啦，係可以去到30幾厘到50-60厘不等啊。有啲甚至乎去到60-70厘都有嘅。到底點樣做得到咧？今次我哋喺個 Zoom 嘅免費課程入邊就會話俾大家聽，我哋係點樣做噶啦。如果你都有興趣將物業增值，又或者去打造一個資產組合，令到自己有更強勁嘅現金流，有更強勁嘅被動收入，可以幫到你供樓，甚至乎可以幫到你有個更加之好嘅未來嘅生活嘅話咧，歡迎加入我哋呢一個 Zoom 嘅課程。資訊欄下邊有我哋嘅報名連結，有興趣嘅朋友，有興趣將物業增值打造現金流嘅朋友，記得 click 下邊嘅報名連結報名啦。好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要喺我哋下面資訊欄咧就報名參加啦嚇，爭取珍惜呢個機會啊！呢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創富嘅機會嚟嘅。好，咁除此之外咧，當然亦都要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 follow 我哋啦，follow 我哋啦，like 我哋條片啦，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尤其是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想做 KOL 嘅話咧，更加要學習啦。好，我哋講下特首，我哋係啦。咁時搞啲咩？係啦，時呢個即係我哋嘅特首李家超先生，究竟點解成為網紅咧？就係因為時呢個皇后山呢個公屋啊，
就係一個咧食水出現問題啦。咁佢咧整咗一個係啦，整咗一個話報告，唔係佢話成立一個專項小組，就話咧喺 Facebook 同埋自己微博度咧公開咧，就我哋成立一個專項小組咧，會調查皇后山咧究竟點解食水出現問題啦。咁調查咗咩咧？係啦，調查咗咩就仲未知嘅。係啦，我哋哋講翻個開始咧，點解皇后山食水嘅問題就係咧？話首先佢咧啲水好多黃泥水啦，係啦，其次即係好多重金屬啦咁樣，同埋就係咧好多時候咧啲高層咧有水壓唔夠咧，係泵唔到水上或者水好細。其實呢個問題咧嗱，水壓補充講少少啊，因為我以前都試過有啲舊樓咧就得，即係加個水泵就得，但係咧正常啦，新起嘅樓係唔應該咁。係咁啊，就係有問題。正常係有一個即係已經有原本有水箱啊或者水泵啊已經準備好，冇理由突然之間唔夠。係啦，咁咧我哋都翻查咗啲資料嘅，就發覺咧依個皇后山嘅水利設備咧，其實咧遠喺1980幾年87年啦，係啦，已經咧出現㗎啦。咁當其時嘅當然唔係為依家為咗依家公屋存在㗎啦。佢嗰陣時有其他嘅設施咧，就需要用到呢啲咁嘅水利設施嘅咁樣。咁但係去到好後期咧，即係都好早期。係啊，好早期咧已經荒廢咗好多年㗎啦。你當荒廢咗幾十年咁樣去諗嗰件事咧，咁啊再次就諗起皇后山就起咗工喺嗰度。但係咧佢哋嗰時咧冇 update 翻嗰啲舊嘅水利設備，就用翻舊嗰套，播咗落去條後就掂。咁呢鋪咧就瀨晒啦。舊嗰啲黃泥水啊，啲重金瀝青瀝青日積嗰度堆晒嗰度，一開水炸咁樣啲垃圾就衝晒出嚟。咁啲人咧未搞到變成呢個只係傳聞咧，因為咧嗰個專案小組仲未調查到真正嘅源頭嘅，未調查到嘅，呢個即係傳聞中嘅。但係咧另一方面就係咧嗱啲水嘅源頭點解有問題就未知啦。但係咧其實大家有眼見㗎嘛，即係有時啲水污糟，你咪會洗下個水缸咯咁啊。係啦，當地居民就話咧其實冇乜點洗過嘅，係即係呢個就係管理嘅問題咧。管理處咧 hea 做啊，hea 做唔洗，係啊，加上咧啲水利設備啲問題，導致各種情況令到咧。皇后山嘅公屋嘅居民咧就冇啦。咁呢件事咧就係咧講出成立專項小組咧，李家超咧就我哋嘅偉大 KOL 啊咧就淨係擺咗喺 Facebook 同微博度，就冇擺喺政府新聞處或成為呢個專項小組嘅。咁啲人就質疑佢啦。咁點解一個咁官方嘅新聞你唔擺翻去官方嘅渠道，而要擺喺一啲咁嘅民間團媒體度去做呢件事？係啦，點解咧？因為社交媒體有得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 comment，咁又我哋你新聞稿冇嘛？你邊有得 like 同 share 咧？又真係爭少少力嘅。所以大家記得 like 同 share 啊！我哋個 channel 最緊要支持啊！冇錯，支持我哋。係啦，如果唔係我哋發新聞稿就唔講係啦，我哋就淨係發新聞稿，就唔拍片㗎啦。冇錯。咁所以咧就係可能李家超我哋嘅偉大 KOL 都係咁樣諗呢件事情嘅，即係想多啲人認知到香港有咩問題咁樣，咁係咪咁樣去做呢件事情咯？咁但係。咁話晒都佢都係個特首，唔係即係仲未退休做 KOL 嘅，咁啊呢件事有啲棘手嘅。咁所以導致咧，大家又覺得好似有啲為咗出名，即係為咗攞花生而攞花刷存在感而刷存咁嘅感覺出咗嚟。嗱，我呢部分咧我就唔質疑我哋嘅偉大嘅特首李家超先生嘅，係啦。咁因為咁其實好多地方嘅總統啊、國家領導人咧，其實依家都會做一個網媒嘅。侵啊最近啦。係啦，其實大家其實好多人都除咗金正恩係冇 Facebook， 係啊冇得玩 Facebook 嘅咧，其實有得玩呢啲媒體嘅領導都有嘅，咁樣都有嘅，都正常嘅。只不過咧有個問題就係咧，人哋侵啊，佢哋做咧就有政績帶翻嚟嘅，講自己賺咗幾多錢啊嗰樣嘢噶嘛。咁佢就淨係講下啲花生嘢啊，係啦，最棘手就係咧嗱，仲有單勁嘢喎，好似有個勁 po 又係好多 like 喎，唔係好多 like， 好多 comment， 好多 comment 冇錯啦。咁咧其實嗰單係咩咧？中國嘅網民咧，其實都唔係好 buy 我哋嘅特首咧，做呢啲咁嘅事情。點解咧？因為最近咧就有單新聞都得意嘅，就係咧佢就 po 咗微博，就係講咧一個叫做我都係揾翻出嚟先。GMTI 係好難讀嘅 GMTI 嘅指數係啦。咁 GMTI 係咩嚟嘅咧 ，Anthony？GMTI 指數咧就係呢個叫 Global Muslim Travel Index 係啦，即係
穆斯林旅遊指數，全球穆斯林旅遊指數。咁呢個旅遊指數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嚟嘅。我都唔知。咁應該就係有啲嘅穆斯林嘅設備啦，或者係一啲嘅配套啦，跟住咧好受當地嘅全球穆斯一啲唔同嘅穆斯林嘅朋友歡迎啦，咁樣嚇應該就係。唔係，睇下先，涵蓋交通便利性、通訊環境同埋服務4大指標。咦，唔係講投票添喎。係。咁即係呢4大指標啫喎。哦，即係唔關事。嗱，簡單啲講咧，就係咧，依個指數就當然係 for 一啲穆斯林友好程度。係啊，for 穆斯林。咁咧，嗱，點解網民唔 buy 就係呢點啦？喂，其實我哋咧香港咧。好多內地遊客，做咩要話多唔多穆斯林？邊個 care 啫？我哋大陸遊客唔係遊客咩㗎嚇？你做咩要黐埋啲恐怖分子度先？嗱，呢句唔係我講嘅，唔好係啦，係啲內地嘅網民講嘅。我話咧對穆斯林，我哋唔支持呢個。係啦，我都唔支持。網民即係好唔理性啊！啲網民咁樣話我哋嘅特首李家超先生，係啊，我覺得穆斯林都係好遊客嚟嘅，好多。係啦，冇錯啦。我都有穆斯林朋友。係啦，但係咧就係因為咧，依家咧就係講咧。李家超先生網中國內地網咧，即係好黐唔黐埋啲咁嘅人，係咪？你又唔冇錢帶翻嚟，你又攞啲嘢出嚟講，又唔係即係當花生當正職咧，咁樣唔啱啊！咁樣即係內地嘅網民咁樣講啦，唔係香港人講啊，都唔係我講嘅。咁又係喎，佢淨係講個指數啫喎，個指數唔代表佢真係嚟喎。咁啊真嘅，因為呢個指數只係講咧，即係可能你講啊好，譬如咁樣講，打個譬方就係咧，可能佢有個傷殘設施嘅友好程度咁樣，咁你唔打我翻話俾我，呢度好多傷殘設施夠用㗎，所以個地方咧好適合香港，即係好多啲傷殘人士過嚟呢個地方 OK 咁樣。佢只係講適合啫，即係有咁嘅設施啫，唔係啦，代表佢真係有人嚟啊。代表有人嚟嘅，即係唔代表好多傷殘設施，都唔代表好多穆斯林嚟。而佢只係講咗，咁其實又真係唔係一個正職嚟嘅喎。係喎，咁即係純粹使咗錢起多啲嘢啫喎。係啊，咁我就講係咁整多啲餐廳係穆斯林友好嘅咁咪得咯。係啊，就話知站你起多啲教堂都可以話係啊，基督教友好嘅地方都得㗎。係，我都見到有啲 comment 話咁你唔整啲佛教友好、基督教友好嘅係啊，你起啫嘛。咁啊，係啦。咁啊，關於政績就係咧，你做完啲嘢都要帶咗啲成績過嚟啊。咁同期咧，美國總統特朗普咧都有出訪中東嘅，喺5月份咧，咁啊都有出訪中東啦。咁咧就係人哋做咗啲咩咧？咁佢公佈嘅時候做咗係帶咗超過2萬億美元嘅投資協議，2萬億美元喎。咁包括咗喺沙地阿拉伯咧有6000億美元啦，咁喺卡塔爾咧有12000億美元，喺阿聯酋有2000億美元，加埋有成2萬億美元嘅合約，或者一啲叫投資預約啦，就帶咗翻去。總之有好多錢帶咗翻去啦。咁啊，不外乎都係即係買下呢樣買下嗰樣啊，訂下啲波音飛機啊咁樣，諸如此類都係嗰啲啦。同埋呢啲投資設廠啊，諸如此類嗰啲啦。咁但係喂，呢啲好吸引喎，2萬億美元喎，帶多2萬億港元翻嚟，我哋都發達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即係2000億都好啊。冇錯啦，咁即係幾多？講還講啊，係咪都應該有啲實際嘢帶翻嚟會好啲咧？學阿拉伯話，所以係啦，真係未帶到翻嚟。係呢個係棘手嘅，咁所以咧，我哋成日即係點解咧，即係唔係介意我哋特首成為全香港最紅嘅 KOL？但未有實質嘢之前，唔好吹咁大先，就唔好搞咁多啲期望太高啊！係啊，即係我都唔記得你有幾多個經濟啦，即係總之做自己 KOL，即係你唔係靠你退休做真係冇乜所謂啊嘛。係咪？最緊要實質嘢帶到翻嚟，係啦。當你有實質嘢帶到翻嚟咧，你講咧大家都開心。但係如果係未有實質嘢帶到翻嚟，講就咁樣啊，咁即係帶到幾多錢？帶到幾多錢翻嚟咯？咁但係冇嘅，咁就會可能會令到市民失望。失望啊！係啊，你都顧慮一下嗰啲咧喺皇后山住嗰啲人嘅心情啦。係啦，咁我都補充一下啦。其實咧，皇后山呢啲食水即係公屋食水事件咧，其實都唔係第一個㗎啦。我哋都嗱，因為時間有限啦，咁我都唔逐個數啦。嗱，我輕輕睇咧過往歷史咧，10零20個屋邨走唔甩，係啦，覆蓋全港喎，好似覆蓋全港，真係覆蓋全港咁樣。係咁大部分都係新樓啦，咁樣。咁咧，我哋都有啲收到啲，即係因為關樓市嘛，都收到啲小道消息嘅，就係咧，其實咧當初大家都覺得係因為偷工減料。
所以就有鉛水樓事件。實際上唔係喎，實際上咧嗱，江湖傳聞咧就係個承辦商咧就俾足錢去揾供應商買料嘅，真係俾足一嚿好大嘅錢去買，冇諗住偷工減料嘅。咁佢本身舐咗㗎啦嘛，就唔使舐呢啲錢啦。即係佢個世界真係咁樣諗嘅，我唔舐呢啲咁嘅錢啦。點知個供應商就佢唔舐個供應商舐，就俾咗啲次貨佢，就令到佢咧。就成好多起咗咧，就變成咗啲鉛水樓啊，各樣嘢重金屬超標嘅問題啦。咁嗱，嗰個發生嘅問題嗰啲人都走咗佬㗎啦，係啊，就揾咗個即係人哋話揾個水喉匠出嚟頂啦咁樣，咁就走晒佬。咁然之後咧，但係咧樓係起咗啦，咁唔通拆晒樓咩？嗱，其實呢個就係關民生問題先。咁我覺得我哋嘅偉大嘅 KOL 李家超先生咧，其實應該 concern 翻呢啲咁嘅問題，好過講嗰啲即係穆斯林友唔友好啦。其實對翻啲香港人友好就夠晒做啦。係，但係佢又幾好啊！有一樣嘢就係值得學習喎，夠正面。係嗱，因為咧喺嗰個污水問題上面，即係嗰個黃山食水問題上面咧，哇！原來咧〜佢又不斷有啲報告出嚟嘅喎，嗰啲報告想話帶出個咩信息咧？好嘢喎！多次強調裏邊嘅瀝青不會對人體構成傷害喎。即係意思即係可以照飲喎。犀利！即係有個杯喺度，入邊有啲水，跟住有一啲黑點啊、瀝青啊咁樣，跟住話對身體冇傷害㗎。阿飛，嚟！犀利！飲咗佢咁樣。我又諗翻起咧，農夫山泉嗰陣時咧，政府咧，我哋嘅化驗咧，食物衞生署啊嘛，冇記錯，唔記得啦，特登開多個 column 俾農夫山泉，等佢可以成為一個合資格嘅一個水嘅。即係個問題就係你杯水，就算幾樣唔苦，即係幾樣唔影響健康都好，咁我真係見到啲黑點啊嘛。係。咁見到黑點點飲落去啊？真係搞唔掂，大佬。係啊，即係冇人會咁做咯。即係咁，我哋就唔夠正面。唔夠正，係你要再正面啲就掂啦。我要俾杯水，翻我哋 KOL 策略攞個500萬飛票。唔係喎，如果真係我哋偉大特首真係飲俾大家睇，可能夠薑啦。唔止500萬粉絲喎，可能做佢粉絲。哇！即係我都即刻 like 啊，真係即刻開翻個 account，或者嗌埋各位高官啊一齊飲。我哋可以喺李家超嘅微博下邊留言，叫佢飲咗黃河山啲水去。與其彈呢樣彈嗰樣，不如等佢做個見證。係啊，因為嗰陣時好似日本嗰個福島咩，佢哋話輻射有輻射，我食俾你睇咁樣啊嘛。真係啊，咁咪勁咯。嗱，可能係造假嘅，我唔理，你再一次幫我睇先。係啦，真係見到有黑點，照飲。係啊，照飲。對身體冇傷害咁樣，咁我覺得個粉絲好快破1000萬。係公道。係啦，咁大家可以試下嘅。OK，冇錯冇錯。好啦，今日花生就食到呢度先啦，差唔多啦嚇。咁除咗頭先個活動之外咧，我哋嚟緊咧仲會有唔同嘅活動嘅，包括呢個好受歡迎嘅活動咧，就係呢一個啦。係嚟緊呢個活動叫做100蚊離印費上車攻略。顧名思義我哋針對住100蚊離印費嘅上車盤，即係400萬以下上車盤。呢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係一個90分鐘嘅 Zoom 嘅免費課程。近年樓價跌咗好多啦，嗱，租金又不斷係咁升喎，租樓就越嚟越貴，供樓利息又平咗，所以最近咧好多未上車嘅朋友都想住趁樓價平嘅時候買翻層樓上個車，一來供平過租啦。供樓似乎着數過租樓啦，二來亦都可以搏反彈。喂，樓價跌咗咁多，如果到時真係減息，又或者經濟好翻，一個唔覺意彈翻100幾廿萬，咁你個首期就可能翻1番、2番，甚至乎3番噶啦。所以好多年青朋友都問：喂，上車有啲咩好嘅選擇啊？尤其是100蚊離印費400萬以下有啲咩好嘅選擇啊？咁樣咁喺呢個課程入邊，短短90分鐘會教大家乜嘢咧？會話俾大家聽，新手上車要注意啲咩啦？有啲乜嘢中伏位啦？應該點樣做按揭啊？應該點樣揀樓等等。最重要嘅當然就係400萬，有啲乜嘢地方係值得買嘅？喺呢個課程入邊會同大家分享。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喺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揾我哋嘅報名連結報名啦。嗱，好多朋友都係咁啦嚇，上次搞嘅時候咧就唔得閒係咪？到完咗嘅時候咧就會再嚟噶，咁樣就再睇下幾時有啊！我想再參加咁樣嗱，唔緊要嘅，咁咧就總之你留定名先，咁我哋呢個都會定期搞嘅，係啦。咁我哋資訊欄下邊咧有另外一個連結，就係咧你可以留定名先嘅，係啦，就係呢個100蚊離印費上車攻略呢一個免費課程啊！咁大家留定名先，我哋下次再搞嘅時候咧就會通知你㗎啦，好冇？咁大家可以上咗之前頭先講嗰個收租攻略先啦，收租攻略都緊要㗎，賺現金流嘛，好冇？OK，好，今日講到呢度先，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拜拜。